叫桃花三煞，又唔相同嘅。咪桃花三門，桃花三煞。第六個咧嘅甲國桃花煞。哇！左右逢源呢個咪？先講你桃花煞先啦。第四個桃花煞，桃花煞你可以自己製造喎。自己整啊！如果你想揾啲爛桃花咧，可以自己製造個桃花煞出嚟。唔係啊嘛？我都師傅想試你。正啊！我哋啲爆好多假花。嗯。佢又知你想試。你自己諗。你同佢有啲咩關係？我話係咪係？呢個係個人製造嘅，係度身訂做嘅桃花煞。講桃花煞先啦。師傅有冇試過啲客叫你幫佢擺呢啲啫？我覺得啊，嗰啲冇桃花，你唔擺啲桃花煞俾佢咯。我覺得佢需要呢唔關我事啦，你講嘅咋？你講嘅咋？先講咧桃花位先嚇，要揾個桃花位。一揾個桃花位，揾到桃花位你先至知道咧嗰個位有冇犯桃花煞。個桃花位咧個人度身訂做嘅，個人嘅桃花位啊。嗰個位咧就可能犯咗桃花煞或者冇犯桃花煞都唔定。個人嘅桃花位係點揾咧？就根據你嘅出生年月日時嘅出生日啊，出生日。出生日裏邊嚟講咧，個個都有係甲乙丙丁子丑寅卯嘅。即係講八字裏邊嚟講咧，你出生個年咧一定有咩年係咪？年咧就兩個字啦，月有兩個字啦，日有兩個字啦咁樣。係以出生日為止，日就你自己。個個出生日都唔相同係咪？不外乎甲子月丑丙寅丁卯成炸呢類嘅啫係咪？咁出生日裏邊嚟講咧就分啦，分出生日究竟係子丑寅卯啦。好，係咪咁先啊？係。好似唔係喎。子午卯酉。咁可能係。好。冇嘢。好。大聲啲。咁你哋出生日咧，不外乎子丑寅卯日，辰巳未申酉戌亥是第一日嘅啫係咪？12地支離唔開你12地支嘅出生日。咁唔會係離開話12個地支一定係包含你自己出生嗰日嘅，個人都係嘅。就將佢分成咧三組，分成四組。四組咧即係話你出生嗰日子辰申呢日咧個桃花位大家一樣嘅。桃花位，即係你子日又好，辰日又好，申日又好，呢三個出生日嘅桃花位大家相同嘅。你出生日丑巳酉，你出生嗰個日咧，無論呢三日咩日都好，總之呢三日其中一日咧，個桃花位大家一樣嘅。即係自有丑啊！出生日寅午戌，又係咧桃花位大家相同嘅。卯未亥，桃花位就相同嘅。個桃花位係咩咧？呢度係酉，呢度係午，呢度咧係卯，呢個字。呢度係子。咁即係話桃花位不外乎咧正東南西北，咁呢個就等於咧正西、正南、正東、正北。咁睇翻你自己出生日咯喎，你自己桃花位喺邊度，咁你自己揾咯，個人都唔相同，大家嘅桃花位唔一定相同嘅，但係無論如何桃花位得4個啫，正東南西北。唞唞氣先。唞氣先嚇，水文同我唞氣。係咪收工啊要？收工啦，唔使錄啦，夠。